經大家上晒堂，俾咗少少時間大家報嘅，係啦。咁啊，一陣上堂，上完堂落堂嘅時候再搞啦。好啦，咁我哋而家翻嚟咯喎，咁啊準備好嘅，俾個一字我先啦。有三個大 topic 咁啊，大家預多少時間啦？嘅時候，好啦，咁我哋而家講一講思維啊。咁啊，咩叫思維呢？思維其實就好似啱啱轉燈啊，或者啲額外 topic 咁樣講。究竟我哋除咗喺個圖表上面思考嘅嘢之外，仲有冇啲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去諗嘢嘅一啲位置啦？第一個好緊要嘅叫大戶散戶思維。我哋經常會將我哋嘅交易上邊分做大戶同散戶。大戶我哋會偏向一定係成日贏錢㗎啦，最主要係低位入貨、高位賣貨嘅大戶啦，同埋大戶可以操控市場，而佢操控市場亦都係可以利用緊大家嘅 greed 啦、貪念啦、fear 啦嘅恐懼啦，去令到大家入貨或者離場嘅。呢個就係大戶。咁大戶可以控制啲乜嘢嘅資料呢？包括控制股價、控制陰陽燭啦，控制緊啲 news 啦，控制緊啲業績啦，從而去令到佢自己可以搞到你哋亂七八糟。例如好多時一隻股票突然之間出現咗個 S， 好多時大家都係諗下嘅時候行咗去啦。但係同時間又有冇大家有冇試過行下嘅時候，你去到最高嘅位置，你又想入呢？有冇大家試過俾個 Y 字我啊？低位唔入，高位先去入。有冇朋友試過呢樣嘢啊？咁呢個咪就係你俾大戶玩咗嘅嘢咯。我哋要講咩啊？落翻嚟先好買啊嘛。但係好多時以前嚟講，你就係驚買唔翻啊！哇，點樣？又有冇試過大戶會用啲特別嘅嚟刑警等等嘅嘢，會去令到你去離場嚇走你哋呢？亦都會發生嘅喎。喺呢個例子入邊係一個富途嘅例子，當嗰時200幾蚊跌到100蚊附近嘅水平，佢發現新個刑警。跟住大家已經輸咗好多嘅時候，唉，算啦，變垃圾㗎啦，斬埋佢啦。當穿埋100蚊嘅大位關卡位置，佢就從而由100蚊反彈到去200蚊。呢個就係大戶會用好多唔同嘅嘢去表現出嚟。所以如果一個股票行緊上去嘅時候，喺高位升緊上去高位嘅時候，出咗一個特別嘅好消息，咁啊自然再行得浸啦。喺呢啲時候好容易嗰一日就會係一啲叫轉角嘅位置。一隻股票跌緊落去嘅時候，出現一個 bad news， 可能再行多少少嘅嗰日有機會就係一個反彈嘅開始。咁究竟存在於咩意思呢？就係好多人會好傾向聽消息呢樣嘢，而好多時個消息係好嘅嗰日會差，消息係差嘅嗰日會好。呢樣嘢大家一定要 mark 低佢，記住佢。所以如果你係好中意炒消息嘅話，開市之後所有消息你就當已經消化咗，然後去睇翻個圖表做操作。而我亦都會偏向好消息可能會睇淡啲，壞消息我會睇好嘅，咁樣諗法去做。第三，有冇朋友試過買啲新股啊，或者係啲美股啊，啲新嗰啲好勁嗰啲，一開始嘅時候已經升咗好多啦，好似 coin 咁樣，之後跌翻落嚟。記住，呢啲股票，一隻股票上市好多時係為咗沽出市場賣貨。喺呢啲咁樣嘅情況底下，唔好諗住而家呢個價錢先係一個值得擁有嘅價錢，所有嘅價錢都係虛無嘅。留意而家咩位就係咩位，佢好緊要嘅 IPO price
嗰啲位置唔好穿，一穿咗嘅話呢，就有機會肚瀉式下跌嘅。咁所以記住，如果你 IPO 上市第一日嘅開市價係一個唔可以穿嘅位，如果穿咗嘅話，嗰隻股票都未必有咩運行噶啦。特別係啲股票一開始已經升多咗唔知幾多 percent 嘅一個原因。新股都用到同一個炒法㗎，咁但係新股你上埋戰住會更加好，因為新股嚟講其實係一個叫細價股，一個炒法嚟，係一個炒緊嘅股嚟嘅。咁啊，所有更加炒嘅就上埋戰住會好啲。好啦，咁啊喺呢個圖入邊，你見到隻股票不斷升上去嘅，我想問你係咪覺得大戶一定係買緊貨推緊上去呢？係嘅俾個 Y， 唔係嘅俾個 N。喺一個咁樣嘅圖表上邊，好多時大戶係會係平買嘅，大戶其實係唔會買貴貨嘅。只要嗰隻股票佢製造到啲 news 出嚟，令到大家追嘅時候，佢其實不斷係出緊貨、賣緊貨㗎，一路買一路升，係佢最幸福嘅時候，因為佢會將所有錢獲晒嚟。如果佢賣貨嗰一隻股就跌呢，佢就要用好長時間去慢慢 hold 住隻股，然後出貨俾大家。所以一隻股票如果係好嘅話，隻股票係唔代表即係大部分嘅情況唔係隻股票升就係大戶買緊貨，大戶係唔需要嘅，大戶只係擺個本喺度托下隻股已經識升嘅，只要冇人賣隻股就升。而啲股最誇張嘅係散戶買住嚟升，大戶不斷出貨，嗰啲股就係最誇張嘅股票。所以唔好誤會大戶究竟做緊咩？大戶永遠係低位買貨，高位出貨。而我哋睇到最後貓圖，你就會睇到呢樣嘢啦。好，第二個 topic， 應升唔升跌唔跌啊？喺我哋嘅圖表上邊，我哋通常應該見到啲咁嘅 tips 嘅情況下，例如出現個 T， 佢係咪應該要反彈呢？應該要噶嘛。如果出現個 T 唔反彈，反而跌咗落去呢，呢啲特別古怪嘅嘢呢，我哋特別留意喎。正常嘅股票呢，應該見到啲乜嘢就行啲乜嘢嘅，呢個係我哋正常我哋希望做到嘅嘢嚟嘅。例如穿頂應該繼續向升啦，穿底應該向跌啦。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呢，反而就要更加小心啦。原來大戶陰緊你喎，應該見頂嘅時候唔見頂再行破頂，咁通常會發生咩事啊？再行咯，因為呢陣就係大戶特別出力推上去啦。咁當然你要分為強弱啦。所以例如咁嘅圖啦，應該要見底嘅時候唔見底，咁啊再行一陣咯。所以如果你啲圖嚟講，你係唔應該插落去嘅，應該係咁樣咬上去就正常嘅圖咯。咁樣插落去就證明未見底咯。咁但係你話喂，我哋有冇辦法早啲知道啊？冇嘅，我哋只係要估計。例如你有經驗嘅話，呢啲位置應該要彈嘅，出埋針應該要彈嘅。咁樣唔彈跌落去呢，就大件事㗎啦。我哋會咁樣去做消化嘅，明白？例如呢個圖啦，呢個圖穿咗頂係咪應該 keep 住個陽燭上喺上邊啊？佢 keep 唔住喎，拱翻落嚟喎，穿頂即刻咁樣落嚟，咁我哋就會有少少叫假突破嘅意味啦。咁佢再上唔翻呢個位呢，佢就懟落去㗎啦。而嗰啲日子特別係會特別棘，特別令到你哋輸得特別多嘅，因為你會仲 keep 住啊，佢破緊頂喎，但係你睇一睇佢頂得住同頂唔住嘅關係係會相差不少嘅。好，我哋繼續睇咯。呢啲位置見唔見到一支陰燭一個 T， 呢個都算一個幾靚嘅 T 啊！如果呢個 T 喺度嘅時候，我哋通常都會畫兩條線，再破頂嘅相信睇升，再落去相信睇跌。而呢個圖入邊，佢出現咗 T 之後，佢反彈 keep 唔住，再懟翻落嚟，穿咗的話，呢度就係啲人坐艇嘅位置。然之後後邊就係跌啦，所以咪就應該見底，但係冇見底咯。第二個情況啦，應該破位但係唔破位啦。
升下嘅時候應該破，但行得好慢，可能一穿跌翻落嚟，甚至好似啲圖唔穿跌落嚟都唔出奇。所以變相如果你見到呢啲圖呢，你自己越做越慢，越做越慢呢，咁你小心啲啦，可能一支嘢準備懟落嚟嘅。所以情況小心。應該行嘅圖應該係點樣㗎？我想問大家，行嘅圖應該係慢慢行上去，但係唔應該咁慢，唔應該俾大家都知道，應該係個時間有收窄嘅情況下行上去嘅，知唔知道？所以如果佢行到大家都買到貨嘅時候，大家就要小心啦。見唔見到啊？呢啲位置應該破咗位再上嘅，唔想出個 T 落嚟，一破頂出 T， 聽到？一破頂即刻出 T， 呢啲係特別 alert、特別要相信嘅位置。呢啲位置磨下跌翻落嚟，呢陣呢，去到依個位置呢，我就大約判斷到今日呢上邊呢就形成一個好大嘅格局。你話我咪即刻判斷得到？唔係，但係啲圖表上邊係會有啲棘地嘅，因為依個係講緊一個唔正常嘅圖表，唔正常嘅圖表大約佔緊20% of 即係市場行緊嘅位置。嚟啲位置啦，呢個圖喺 below 依一 part 嚟講係咪一定升上去啊？100%要升噶啦，咁樣唔升上去，再插埋支落嚟呢，咁個圖就咁行啦。呢嘢就最乞人憎嗰啲嚟嘅，知唔知道？好啦，咁我哋又分翻一個少少嘅盤路嘅一 part 去講翻個應升唔升跌唔跌嘅情況。點解喺呢啲情況下你哋會俾人玩得好緊要呢？我舉一個例子，如果你本來係 expect 一個32蚊穿咗你就入場嘅一個情況，或者32蚊入場啦，原來一隻股票 keep 喺邊一個位置都會係非常之大嘅影響嘅喎。例子啊，如果而家隻股票升穿咗32蚊之後 keep 住維持喺31.7同31.8，我想問你，你會止蝕嘅俾個 Y， 唔止蝕嘅俾個 N 喎。你本來做緊一個 Method A 嘅突破交易，Method A 穿咗唔升就要，好多人唔止蝕㗎，等下先咯。我相信大家以前都係唔止蝕嘅，等下先咯，等下就冇再上過去啦。點解呢？你要諗下背後邏輯係咩原因？有一班人散戶覺得平咗，本來32蚊買啦，而家31.8都得買喎，買完就輸嗰個啦。有另外一批32蚊買咗貨嘅人，仍然覺得佢會不斷穿頂，但係佢輸入唔肯走喎，唔止蝕，又係輸嗰個啦。從來冇啊！32蚊，我覺得32蚊平手走又走唔到，所以輸錢啦。呢個就係背後嘅邏輯。點解我哋 Method A 入場入完要快啲走？如果佢跌翻落去嘅話，第二個情況咯喎，咁散戶點樣？大戶點樣呃你貨呢？明明嗰下升嘅，點可以令到你離咗場呢？例子咯，32蚊入咗場。維持喺32.2同32.3嘅位置，但係冇跌，但係徘徊。當你徘徊咗好耐嘅時候，你覺得哎呀，我忍唔住啦，等唔到啦，走啦，最後就係升上去啦。咁點樣呃人呢？第一，想買貨32蚊嘅人買唔到啊，然之後32.2又唔想買咯，就錯失咗機會啦。另外一班人見到遲未升，又驚佢回落嚟，蹬少少，哎呀又走啦，就令到錯咗依啲咁嘅位置，而呢個咁嘅機會就冇咗啦。咁啊，圖表上面有好多嘅，咁我舉例少少啦。好，首先大家睇呢一個圖啊，呢個圖咧係喺 ETH 喺4000幾蚊嘅時候，當時間大家睇一睇點樣應用喺呢一 part 度。首先我哋睇嘅位置大約講緊係，我哋喺依個位置可以睇啊，見唔見到呢度有個 T 啊？嗰陣時係 record high 嘅位置，
呢個 T 其實令到好多人或者跌翻落去嘅時候，我都唔會想買啦。但係只要破咗呢個位嘅時候呢，我就會追。追完4200蚊左右嘅位置嘅時候，我想問一個問題：4200蚊喺呢個圖表上邊有冇贏過錢啊？贏唔到喎，上去落翻嚟，上去落翻嚟，然之後就準備到大跌啦。咁呢個就係個應升唔升嘅格局啦。你穿咗大位，應該要爆上去，儲晒力噶啦。一上去落翻嚟，落翻嚟，所有人喺呢個位置賺唔到錢，咁最後死個就係佢啦。OK， 呢個係一個點樣嘅圖？我想問，呢個係勁似一個星期五嘅圖。星期五最惡嘅單邊圖就可以係咁樣啦。睇一睇個圖係點樣？陽燭回調上去，一浪、二浪、三浪，行4浪、5浪、6浪喎，你點估到？直至依度先有 H。呢圖就係你要小心嘅圖啦。好啦，大家見到呢個係咩圖啊？陰燭上去破一破頂落翻嚟，再上去又破一破頂又落翻嚟，古靈精怪。你見到咁樣嘅圖磨下磨下咁奇怪咧，就要小心啦。記住，我哋要避免啲特別奇奇怪怪樣衰嘅圖。所以點解我好鼓勵大家主要睇 Tesla、Nvidia， 因為我哋比較正常啲。唔會咁搞事咁複雜，呢啲係正常嘅圖啦。但係個問題，你喺度等唔知等乜嘢嘅時候，一個 news 可能凌晨2點鐘，你冇留意呢個時間嘅時候，就會俾人夾死咗啦。OK， 所以大家要 focus。呢一支就係講緊副圖100蚊出完盈警之後，呃晒大家貨，一跌落嚟穿100，止晒蝕，即刻嘔翻上去，再嘔翻上去。依日就低位去200蚊，夠唔夠誇張啊？大家大戶就係咁樣做市㗎啦，大戶就係做市嘅一個工具。依就係啦，你做到收工你都唔肯收工啊！星期五嗰啲啊，你唔服啊，然後爆上去，抵死嘅呢啲係啦，因為你就叫亂戰啊！我哋叫做你就掛住玩到唔知幾時。呢個圖陰燭陽燭穿一穿頂，頂唔順再跌。然後出翻個 T 行完啦，上翻去呢個位置就係最古靈精怪，所以頭15分鐘唔係會有棘手啊？係咪會玩嘢啊？有大 news 之前記住離場，即係可能2點鐘公佈嘢嘅時候，2點鐘之前請你離咗場玩完佢先，係啦。等佢直公佈嘅時候，最緊要冇倉。好啦，呢啲我哋講少啲啊，因為我想講埋後邊，同埋 focus 多少時間講下上個禮拜嘅圖思維啦，最後一 part 啦。咁啊，有啲咩股我哋叫 restart 咧？咁啊，好多時好多人都好想去做第二個周期，係咪？有幾多朋友做個時間比較長，做完第一 part 想做埋第二 part 㗎？有幾多朋友係會想咁樣㗎？呢就係貪心嘅一部分啦，係啦，因為你做好前面你控制到嘅嘢，你先再去挑戰控制唔到嘅嘢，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啦。你唔係你而家啱啱叫做啱啱重新學習過，唔好覺得自己個經驗上面好大，你只係一個新手，慢慢由零開始重新出發過，你係一個 restart， 而唔好成日諗個市場係一個 restart。一隻股份點樣先算要 restart 咧？其實佢成個週期其實係咁樣嘅，一隻股票。首先咧，開市嘅時候出現一個新嘅趨勢啦，然後行啦，行浪啦，然後橫行咯。簡單嚟講，即係完啦，完結嘅咯。完結嘅時候，大家都希望 restart， 但係呢樣嘢就開始難度高啦。即係呢啲情況下，就係講緊係高手做緊嘅嘢，但係你係咪高手呢？你就問翻自己啦。即係簡單嚟講，喺呢啲時候出現咗個 news，再行過
你係咪覺得你可以應用得到呢？我唔建議咯，係啦。例子係咁樣嘅，但係你見到啲圖咁乸棘嘅時候，就唔好搞咁多啦。行完就算數啦。記住，琴日嘅趨勢同今日嘅趨勢係完全冇關係嘅，唔好諗住喺呢樣嘢去發展。今日炒今日，今日睇完今日就算數。第二日就新趨勢，第二日就新趨勢。好，第四個回調嘅幅度，呢個其實都重要嘅。出現一個升浪之後呢，回調咗幾多先係對後市有啟示定冇啟示呢？大家記住抄低佢。一隻股票而家行咗一浪啦，我哋叫佢行一浪啦。行咗咁大嘅距離，由低位去到上去呢咁大嘅距離，去到幾時我哋先會覺得，咦，今日應該難啲再破頂啦？50% 係一個分水嶺，開始有一個問號，懷疑佢會唔會破唔到頂啦？但係真係 confirm 破唔到頂呢，我會話70%，即係喺高位回調升幅嘅70%呢，我就會覺得佢今日再好難以破頂啦。有問題出現啦，50% 都係叫做一個平位啊，仲有機會破頂，或者我咪破頂附近食咯。但係如果回調70%嘅話咧，就會好危險啦。咁我就連破頂嗰個位置咧都未必會望啦。OK， 所以如果回調50%都仲係望會有機會破頂嘅，但係回調70%過多咧，就只有反彈冇破頂 ，O 唔 OK？ 咁啊，最佳嚟講就3-5成啦，又回調到俾我哋入場，又有得升，就係我哋最希望見到嘅嘢啦。好啦，去到呢度，我哋仲有兩樣嘢需要處理嘅。第一樣嘢係貓圖，第二樣嘢係我哋嘅上個禮拜嘅圖表。我想問呢度需要 break 嘅俾個 Y 字，唔需要 break 嘅俾個 N 字我。好，咁我哋唔放 break，我哋講埋佢啦。好，講邊樣嘢先呢？我哋講上個禮拜嘅圖先啦，好冇？我哋睇 Tesla 先啦，有時間先睇埋 Nvidia。好啦，我哋要好細節睇每一 part 究竟發生緊什麼事。上個禮拜3月24號叫星期一。好，首先我依度就唔畫支持阻力位啦，我純粹用我哋教嘅嘢去睇呢個圖。當日嚟講，我哋係做咗個 cap up 嘅，見到呢個顏色得唔得？使唔使轉翻黑色俾大家？呢個顏色清唔清晰啊？大家睇唔睇得清楚？好啦 ，OK 啦喎，想有啲筆仔好似冇。好，請我等一等啊！我想睇下大家睇清唔清楚。好，如果我而家畫嘅圖大家睇得清楚嘅，俾個 Y 字我啊。OK， 咁我而家開始畫啦。咁大家聽住咯。首先，我哋而家要睇成個圖嘅結構。我哋用一個真實嘅圖表，最近發生個圖表去做個結構啦，去做一個判斷啦。我哋而家睇一睇先。一開始嘅時候，有一支針喺底部，同時間有個 S 嘅狀態。點解個 S 啊？因為支足夠粗，呢個係 S 向上嘅力度夠嘅。然之後，當嗰一刻，我哋就要去知道而家係一個
向上嘅一個狀態，gap up 咗之後向上，OK。gap 咗向上啦 ，S 啦，然之後我哋要知道佢曾經跌一跌過，再咬翻上嚟嘅，咁個力度第一下佢好多啲 tricky 嘢啦。然之後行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呢、一個其實已經係第二個力度啦，見到啊上嚟，嘈爆多下，所以喺我嘅理解下，呢、個係第一浪，呢、個已經係第二浪，第一個力，第二個力，行個 H。你話中間有冇機會入場？我估睇埋啲針啊、啲竹啊，其實冇嘅，除非個市場不斷跌，佢不斷強，你覺得佢好大機會再爆升，所以你要入場冇問題。但係你呢個係以用緊其他嘢去做判斷啦。然之後去到依度嘅時候，呢度我覺得依個力度未去到第三個力度，支嘢未夠粗，所以而家仲係二浪，一浪二浪，然二浪出現咗一個 T。好啦，我哋要睇一睇呢個 T 係如何啦。當刻嚟講，當然貨我自己嚟講，我會覺得有機會見頂。OK，咁我哋分咗喺度先，一浪二浪有機會見頂，睇一睇波幅咯，波幅應該20蚊左右，差唔多，唔係差好遠。OK，有機會見頂，咁我就諗住休息㗎啦，停一停，唔做啦，冇嘢做。喺嗰一刻出現咗一個叫做 mark 低佢度呢個，呢個叫乜嘢啊？啱啱教過，有冇人記得呢個叫啱啱教過呢個叫咩名？呢個就係我哋啱啱教過嘅叫應跌唔跌，出咗個 T， 出咗個2T， 但係佢唔跌，行三浪，再爆多浸上去，睇下你追唔追到啦。有啲人會喺啲位置做追嘅，睇你自己選擇啦。追完呢啲位置做翻個止蝕，自己決定。追完即刻食，你自己話事啦。好，然後行咗第三下力度，呢度出咗個比較大少少嘅 T。咁即係喺呢個圖表上邊，我哋已經睇得到，而家行咗1、2、3，行咗個 T， 集咗喺度。A、B 有冇 A、B 唔知道，但係你自己可以去思考。當你越長嘅時間磨咗之後都未去到 V 波位呢，你就唔好諗咁多啦，就短㗎啦。斷完之後，後邊嗰啲就係自由發揮時間。你見到後邊嘅圖係自由發揮，我都唔知點解咁行。呢個就係一日嘅圖。我想問你呢個圖。而家啦，上咁多堂啦，理解到100%，理解到幾多 percent？ 或者10分理解到幾多分啊？呢個圖對你嚟講而家嘅難度係點樣？個難度冇咁高啊！而家佢重點有幾多入市位俾你入？呢個你要考慮啦。當然你要睇下強弱有幾考慮啦。但係個難度應該冇咁多，你應該都應該啊，唔係喎，我意思係問你理解到幾多啊？唔記得咗啦。係啦，總之呢個圖係一個好正常，你要去明白到嘅圖嚟㗎啦。第二個圖咯，再睇咯。我哋成日好緊要分清楚，究竟乜嘢為之一浪，乜嘢為之二浪？呢個圖好緊要。我哋一開始嘅時候行咗個 S， 一定係 S 㗎啦，向下嘅 S， 佢又冇 T， 乜都冇。呢針唔係一個 T 啊！再落嚟第一個力，依度儲一儲，第二個力嚟㗎啦。你話喂咁短係咪啊？係啊，冇辦法。點解啊？因為依度做咗少少停頓，所以下邊已經叫做第二個浪。而佢行個蚊數係足夠。你話點解唔足夠啊？依度284蚊，行到下邊271蚊，依度行13蚊，一日行20蚊嚟講，依個冇可能係一浪。所以呢度其實已經係一浪、二浪，呢度分得好清楚，好緊要。因為只要我哋有二浪嘅存在，再破咗次底嘅話呢，後邊我哋係唔會有第二個週期嘅。所以喺呢個圖表上邊，我哋要思考嘅就係有冇三浪嘅存在。呢個係一個 T 問號嘅一個範圍。一睇點咧，麻麻地咧，未去到好靚好誇張嘅。再落嚟嘅時候，上翻去，上翻 V Box。好啦，呢個 V Box 上翻嘅時候，大家記住一樣嘢，大家 mark 低佢啊！我哋想要一個好耐冇上 V Box 嘅狀態下，如果個位置咁近，越近嘅話越唔想做，因為我哋係想離遠啲去 V Box 先有阻力。越近上 V Box
唔係好想喺 VWAP 做。當然啦，你做咗會發生咩事啊？依度做沽，依度做沽，可能止咗蝕，或者你依度做沽，依度做沽，你依度做平手，唔知道你最後產生係點樣。但係你要知道，我哋記住，我哋係做交易最緊要行同埋停。我哋如果依度做咗一個一浪二浪，我哋後邊唔會諗升，唔會諗重新開始。同時間你會見得到，如果你見到個圖，依度係咁樣磨住嘅咧，你更加乜嘢都唔使諗噶啦，亦都唔好諗三浪，乜都冇。你今日呢個圖已經完結，可能嗰啲錢去咗 NVDA 度，我哋唔知道。咁有同學問啦，如果3個 candles 就已經有2浪嘅存在，咁我哋可唔可以睇1分鐘圖去做啊？唔可以。你嘅能力接觸到嘅去邊度就係邊度。你唔好同我講，喂，咁我問你啦，1分鐘你都未揾到機會喎，咁係咪要用3秒圖去做啊？呢個係你好天真，你好希望去揾機會去入場，揾機會揾錢。但係個問題係你未有呢個能力。好啦，有同學問話，點解唔 compare 埋 NQ 去做一個分析？我好啊，我一陣間喺睇下先，我喺邊個圖好咧？我哋下一個圖啊，試下對比埋 NQ， 睇下做唔做得到。因為 NQ 好微細啊，喺個生圖上邊未必，喺個死圖上面未必可以睇得咁清嗰個位。不過可以試下嘅。好啦，我哋睇第3日咯，嘗試下。因為我要揾翻嗰個位先，呢個有難度啊。26號嘅9點鐘嘅開始時間，好啦，應該呢度啦，0930啦，呢度開始啦，應該係 OK。然後我呢度睇26號嘅9點鐘，好，睇清楚咯喎，試下睇下對唔對比得到啲當係生圖咁睇咯喎。好啦，開始喺呢度啊，開始喺呢度啊，等下 mark 低佢先。好，我哋睇一個5分鐘同一個1分鐘，慢慢去累積個 experience。第一支你見得到佢其實係難啲睇㗎，即係咁樣對比咧，用途不是很大。你要睇1分鐘圖。咁我哋睇埋個 test 1分鐘圖啦，可能咁樣會好啲。試一試啊，係點都試一試。好 very good，OK。我哋而家第一支可以睇，第一支930啊，十字星冇特別。強弱方面就咁睇強弱先。我哋對一對比個強弱喺度，跌咗落嚟9點35分反彈。9點35分彈唔起，再升去9點40分。9點40分嘅時候彈上去都未破頂，唔係幾啱破頂。再落翻嚟嘅時候，而家呢個時候咁咪叫咩啊？我想問，呢個時候呢度破咗頂少少啦，呢度未破。不過我記住生圖唔可以咁樣睇，咁樣睇係唔係咁作準嘅。你要睇每一支個反彈能力點樣。好，我想問啦，喺呢度嚟講，呢度再破頂。45分，呢度40幾分係咩情況啊？喺呢一個範圍上邊 ，Tesla 比較弱啲嘅，見唔見到啊？佢冇破頂，冇跟住佢破頂啊嘛，比較弱啲嘅，見到佢比較 Y 字我。但係喎，喺45分呢度跌翻落嚟嘅時候，跌得比較少，反而破翻頂喎，見到46分破頂喎，46分喺呢度嚟嘅喎。見唔見到係變翻強啦？
咁即係代表短時間嚟講，其實都未係一個好清楚、好清晰嘅一個狀態喺度啦。但係頭15分轉嚟轉去係都係正常嘅。咁即係簡單嚟講，我喺頭3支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冇一個特別強與弱嘅圖表。同時間喺呢個第一支嘅時候，你見唔見到282同281係一個好近嘅一個位置，連 S 都唔係，見到唔係 S 嘅，見唔見到唔係 S，完全冇 S 嘅存在。頭3支冇特別，頭5支都冇特別。咁我再睇咯，去到邊個位置有特別明顯喐動呢？954、955、954、955喺呢個時候嘅時候，終於開始跌落去啦。跌依3支，跌依3支，係咪一個好正常嘅一個3支嘅跌幅啊？簡單嚟講，咁呢3支係咩啊？穿咗底啦。簡單嚟講，一定唔係特別強先啦。但係你話係咪弱啊？唔一定。但係如果你話睇呢一支嘅粗度嚟講，好似比較弱啲喎。人哋都係跌咗幾廿點，你係跌到咁3支，咁所以其實係有少少偏弱，但係都唔係好誇張嘅情況。但係呢個啱啱去第6支啦。喂，我想問第6支叫唔叫 S 啊？交易書本所有嘢都係死嘅，人係生嘅。你話呢支係就係，唔係就唔係，你自己去消化下，當佢係定唔係。我實際上嚟講，可能我都當佢未必係。但係你話唔係喎，5支，我哋個世界就唔係話5支就係，6支就唔係。交易世界冇絕對嘅，所以呢度係交翻俾大家自己諗。大家你會覺得係，你咪跟住係嚟做咯。你覺得唔係，你跟住唔係去諗咯。係啦，咁樣模式。咁你話喂，頭5支都冇 S， 係咪代表我今日全日都唔使做啊？呢個都係一個例子。我同你講話，如果你係咁樣嘅，咁你咪少啲交易咯。如果你覺得唔係嘅，我都可以繼續睇嘅，咁你咪可以多啲交易咯。有好有壞，處於優勢問題，唔好覺得呢樣嘢絕對啱與絕對錯。交易上面理論上係冇絕對啱同絕對錯嘅一件事，所以我哋睇翻市場去睇下有冇啲嘢幫得到你。好啦，大家睇咯。反彈到10.04分，個市場都冇特別啦。10.04分嘅時候冇特別啦，橫行啦，橫行到呢個10.10分嘅時候下跌，但係佢未去到10.04分嘅時候都下跌咯。OK，咁其實出到嚟個狀態上邊都係一個叫做正常，唔係好弱嘅情況，都係跟跌嘅啫。喺呢個情況下，我哋而家所謂叫做而家都仲係一浪嘅狀態下，一浪、二浪。2浪272喺個底度，一個唔係特別弱嘅情況，冇乜特別，我哋就睇咯。個比較上邊低位10.1024做低位，1024做低位。我想問呢個圖上邊強弱係點樣啊？係中性，冇乜特別，冇特別強，冇特別弱，好正常嘅，係啦。咁快行到呢個位置嘅時候，一浪呢度唔似一個力啦，可能2個力啦，然後又磨下磨下。簡單嚟講，喺呢個位置上邊，我判斷唔到有特別嘅嘢。去翻 VWAP 上邊，因為今日個圖係中性，冇乜特別。去 VWAP 嘅時候，做翻一個沽，食翻少少，亦都唔出奇嚟。喺度沽咗，咁啊食呢度咯，食呢度嘅咋，食好短嘅咋。呢度沽，食呢度，後邊唔知道，所以我判斷唔到佢今日係大升與大跌嘅。今日嘅圖就係咁樣啦。好，我哋又再下一日咯。好啦，再下一日嘅9點鐘、9點半鐘，我哋又再睇下個圖咯。睇下今次有冇特別強嘅弱同強同弱咯。好啦，開始喺呢度開始啊，9點半鐘開始，開始陽陽陰陰。陽陽陰冇穿底，陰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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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見唔見得到佢強啊？我想問大家，見到嘅俾個 Y 字我，見唔到兩個圖啊？跌落去，跌唔落，跌落去，磨，去到9點41分升，9點41分喺呢度升上去，
9:43呢度升上去，9:44喺度升上去，9:40人哋喺度，佢喺呢度，見到強未？見到俾個 Y 字我，見唔到俾個 N 字，我再講，見到啦嘛，強啊嘛，第一支見唔見到有少少 S 嘅狀態啊？雖然佢唔係好闊，3個幾嘅狀態 ，S 問號嘅狀態，好。然之後下一支9:40跌翻落嚟喎，跌翻睇下先，9:40 35、30、35、40跌翻落嚟，呢度跌翻落嚟44、45、46、47、48呢啲位置跌翻落嚟 ，OK。跟住個市場跌，唔係好誇張，冇穿底，然之後啲圖先唔係咁一樣嘅，因為唔係好闊啊。然之後喺9:44嘅時候再上翻去呢度，呢陣再衝上去，一陣衝上去，呢陣個市衝上去，同個市場狀態一樣。睇個圖，陽 S 再行再破位。呢度其實已經鞏固咗一個好靚嘅 F 嘅狀態，見到第三支 F 嘅狀態，行緊個二浪 F， 第四支有平位入場，就係咁樣咯。有平位入翻場，然後睇下報到咩嘢位置去做食糊，然之後再睇下係咪繼續強啊。圖表上我哋個圖而家去到10點鐘左右，10點左右依個位置，去到依個位置。10:20零分行啦，一行爆上去呢陣1、2、3、4呢陣 keep 住個市一直係比較強嘅位置。雖然我哋而家咁樣對比係唔作準嘅，唔係咁靚仔嘅，但我記得嗰日都係強嘅，強爆再爆。你睇人哋升咁少，唔係升好多，爆足晒依段嘅一個距離。依啲位入場，依啲位 H 做止賺，係咁樣嘅咋。我食唔到上面咁多。但呢度係一陣一浪、2浪、3浪位置出翻個 T， 見翻個頂，落翻 VWAP， 瞓翻落嚟。呢啲位置 VWAP 係咪要食糊啊？你啲沽空食糊反彈，食埋反彈。所以呢個圖表上面會產生個點樣嘅交易呢？呢個位置係強啊嘛，呢個位置做買升咯，然後食呢啲位置咯，食完再上去唔知道，呢啲位置未必做沽，落翻嚟啲位置。呢啲位置係強嘅嗰陣時候，做翻個買升，食完停啦，做完啦，佢行佢嘅事 ，O 唔 OK？ 成個交易就係咁樣，可以1、2個交易，1、2、3個交易就係咁樣嘅啫。揾到啱嘅位置做完，穩定成功率高，然後 compound interest 呢個就係點樣去贏錢啦。好啦，我哋睇埋最後星期五嘅圖表，然後我哋講一個貓圖。星期五嘅圖表記唔記得我哋啱上堂上堂嘅時候講咗星期五係一個咩嘅圖啊？棘棘地嘅圖係咪啊？今個星期五好靚嘅一個特別嘅一個少見嘅位置。一開始 S 反彈，呢個唔係一個 T， 係一個反彈啫。呢度再上去，呢一支行埋呢一支嘅時候，你見唔見到其實你已經係跌幅大約70%嘅左右嘅位置。我已經唔會再判斷佢想去判斷為跌，可能你有貨反而可能要止蝕咁滯。然之後破頂，一破頂應該升上去，應升唔升即刻出針，然後見咗頂再落去。呢個就係星期五特別有古靈精怪玩嘢格局，然後行翻去1浪、2浪，冇得估㗎，估唔到咁多㗎。然後行單邊斜向下。成個圖就係咁樣，咁所以我而家去到星期五嚟講，盡量多人做30分鐘，甚至唔做都得添，就係因為星期五嗰個難度上邊就有咁樣嘅關係。好啦，大家翻去就係要去做呢樣嘢，而最緊要係實時去觀察強與弱，去估計。而我希望大家，如果大家真係好有心去做好訓練好嘅，你咪喺個 group 度 ，group 開埋今日我就會開放噶啦。喺個 group 度你咪去講咯。開市嘅時候，咦我見到 Tesla 強喎，Tesla 弱喎，大家睇下同唔同意咯，你唔理解咯，係咪同一個觀念與角度咯，
去做，咁你大家幫大家去做一個進步，大概就係咁樣。好，咁我哋今日而家嚟到最後一 part 嘅貓圖，好緊要、好有趣、好有意義嘅一個例子。咁啊，大家準備一張白紙啦，抄低佢啦，畫個圖畫得好大嘅。而另外一樣嘢啊，我叫大家畫先畫啊，大家未畫唔好畫住，OK？OK 嘅，俾個 OK，我哋去埋今日最緊要，亦都最有意義嘅一個 topic。唔好跟住畫啊，我話畫先畫啊。等陣啊，所需要多少少時間畫靚啲幅圖。好，大家可以跟住呢個圖嚟畫咗先。畫好之後俾個 Y 我啊，畫好之後俾個 Y 我。咁快？
間埋啲位啊，間埋啲位去。一陣先間，你睇住個圖先，唔好間，唔好間住，一陣先間都冇所謂嘅。好啦，呢個係一個乜嘢嘅名稱咧？呢個係一隻叫做我自己界定嘅，因為呢個我觀察自己畫出嚟個圖嚟嘅。咁亦都可能有其他嘅人啦，啲圖係類似嘅。呢個會叫做熱炒圖嘅貓圖。點解會有貓圖咧？因為好似有兩隻耳仔咁樣嘅，所以我當一個貓圖，自己作個名俾我，當呢度兩隻耳仔咁樣貓圖。乜嘢嚟嘅咧？呢個係一隻股票由儲貨開始，或者由佢係一個不知名人士開始，炒到去成為一個大家熱門中熱炒嘅一隻股票嘅由0去到100嘅一個圖表。呢個係我自己經常嘅觀察，而我都覺得好多圖表都係咁樣，即係我俾例子大家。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嘅世界就只會係平平淡淡，我哋叫做 cycle 1嘅時間。如果你係有對長線投資有興趣嘅，絕對好關你事。呢個就 cycle 1嘅時間，呢個我會稱為一個叫儲貨時間。我想問喺一個莊家儲貨嘅時間，無論係咩股票，你覺得你自己會唔會有機會有貨呢？有，俾個1字；冇，俾個2字。喺段時間會磨來磨去，上上落落，搞嚟搞去，你根本都唔知隻係咩股票，連乜嘢嘅 number 你都唔知。但係莊家就會覺得呢隻股票我諗住炒佢，然後我就要儲晒所有貨。簡單嚟講，叫令到佢乾。無論係美股又好，港股又好，乜都好，都係咁樣。令到佢乾先，所有貨喺晒自己度，可能莊家有100% 貨喺晒自己度嘅時候，而家進入咗 cycle 2，因為隻股票破頂啊，有人會同你講呢個係第一次嘅炒作，呢個炒作你都係唔會賺到錢嘅，因為你去到後期先知啊嘛，係咪啊？你啱啱先知，你淨係知道佢破頂啫。呢個時候隨時就會有朋友同你講：喂，我嗰日買咗隻 A 股票啊，今日賺咗錢啊，所以你先會知道隻股票嘅存在。否則你係唔知道有隻咁樣嘅股票嘅存在。但係當你朋友賺咗錢嘅時候 ，keep 住話呢隻股票長揸一定得，點樣一定得，佢做乜嘢一定得，好多嘢出嚟㗎，同唔同意啊？然之後就進入 cycle 3，一個係所謂嘅震倉回調啊。呢個時間將會好長，炒完之後從來冇第二句，冇第二個説話。你問個 friend，個 friend 話：唉，我都輸翻俾佢啦。你揸住口貨，你又輸，你相信你捱得到呢啲咁樣嘅跌幅咩？捱唔到，你就會走貨，而所有貨亦都會去翻莊家手上，或者去翻啲永遠都唔會走嘅人手上。而開始 cycle 4，cycle 4就係莊家慢慢推起隻股票啦。你會睇到隻股票，但係你會唔敢再買，因為佢輸咗。我會 mon 住隻股票啊，睇下點啦，又升翻上去啦，唔信啦，之前輸到咁多，又升啊，你會不斷喺度諗，不斷喺度諗。cycle 5就係破頂嘅時候，而呢個破頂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嘅 news 出嚟 ，good news，very good news， 哇急升，又話唔知咩 AI 借一個好嘅機會去急升，而喺呢個時候就係第一個派錢嘅週期。有冇啲股票係咁樣嘅呢？自己留意下啦。派錢嘅週期不斷升，買完又升，買完又升，個個都賺錢嘅時候 ，cycle 6回一回再升，哇！升到咩情況呢？升到連登又講，國際水平又講，新聞又講，乜人都講呢隻股票。哇，勁到不得了！哇，嗰個又話賺幾倍，嗰個話賺幾倍，嗰個話做軍工，嗰個又話點樣？哇，爆到不得了啊！爆到你都唔知數幾多倍啊！淨係早走咗啊，走得唔好啊，賺少咗啊，等等。然之後去到 cycle 7，回調落嚟有啲急，但係上上落落，
你買完貨又走，買完貨又走，啊又破頂又入，跌翻落去又想 cut，來來回回，你輸咗唔少錢俾佢。但係呢個時候其實大戶獲利嘅階段，派貨俾你哋啊，你知唔知啊？派貨俾你嘅時候，當你但係會不斷有好消息出嚟嘅喎，但係隻股票升唔起嘅喎，業績好升唔起，等等又升唔起。古古惑惑上上落落，你又買下買下就算啦，不如有朋友同你講啦，即係股票買喺度放喺度就會贏噶啦。有冇留意過最近啲咁嘅股票啊？佢揸住喺度得噶咯喎，成個理想好喎，又話跌落嚟唔驚，一啲長線嚟講 very good 嘅，但係其實喺低位上面升過8倍啦。有冇啲咁嘅股票呢？去到 cycle 8啦，市場瀨嘢。通常市場升完一陣之後就會跌一陣噶啦嘛，撲晒街啊，嗌晒救命啊！而呢啲時候係會跌50%、60%、70% 嘅股票大有人在，閒都有跌30-40%。而呢隻股票你就會繼續揸住喺度嗌晒救命啦！我問一問大家，一隻咁樣嘅股票週期，我想問你有邊一個 cycle 你覺得你買貨或者你會入場，同時間你會賺得到錢嘅？我想問有啲乜嘢嘅 cycle 你係覺得你會賺到錢嘅？cycle 4你入到貨，cycle 8你可以做到 short， 你真係咁叻？喺咁多個 cycle 8個 cycle 入邊，最主要你可以賺到錢嘅就係 cycle 5同 cycle 6。有冇人喺度做沽空啊？唔知道，但係呢兩個時間係最容易賺錢、最派錢嘅時間啊！其他時間全部都輸錢，但係亦都你會因為 cycle 5、cycle 6賺到錢，cycle 7、cycle 8你會輸到趴喺度。有幾多朋友試過嘅？俾個 Y 字我。呢個圖我會 send 俾大家，大家記住。大家可能而家都唔信有咩圖嚟㗎？呢個係乜嘢嚟㗎？點樣啊？我唔知道。但係我而家舉例子出嚟嘅時候，睇下你哋點樣睇啦，好唔好啊？個例子啦，啱啱都有朋友開始講啦。PLTR 係一個咩嘅例子啊？大家睇一睇咯。日線圖講，一仲講日線圖啊，唔係講緊咩嘢啊？呢啲更加仔細嘅會喺進階班講嘅，大家舉個例子俾大家睇。一隻股票，當佢喺呢個10蚊、20蚊、30蚊嘅時候，你係唔會留意到佢㗎。當佢升上嚟嘅時候，見唔見到呢陣升上嚟 ？cycle 幾啊？我想問而家1啊、2啊呢時候啦，係咪啊？2咯，升上嚟咯。你有冇貨啊 ？PLTR 當時好似啊，呢陣唔係喎，唔係係咪呢陣咧？睇下時間先啊。哦，唔係啊，呢啲週期係1、2啊，喺呢段時間嚟啊。我同大家講啊，一隻股票咧，通常只會炒一次嘅啫，一個咁樣嘅大周期嘅啫，一個貓圖嘅啫。一陣間大家會話：喂，唔係嗰隻有幾個貓圖喎？一陣再講。呢啲咧第一針嚟嘅，第二針嚟嘅，跟住去到真係俾你賺錢啦，俾你真係賺錢咯喎。第4、5、6針就喺度咯喎，見到啊？4、5、6咯喎，4、5、6俾你賺到錢嘅時候啦。4、5跟住6，因為有唔知有earnings 再爆升，跟住就嚟到7啦，跌落嚟磨下磨下，但係跌落嚟已經跌咗好多咯喎，磨下磨下，然後可能玩完，隻股票就可能咁樣啦。咁好啦，其他例子咧，當然 Nvidia 以前當然梗係產生過啲好靚嘅圖表啦，啊幾靚先啊 ！Nvidia 以前咪咁樣咯，見到啊？ cycle 1、2，跟住3、4、5上去，5、6
容易賺錢係咪啊？20幾蚊爆上去未拆股之前爆上去，然後開始七啦，磨下磨下，日日都唔升喎，日日都跌嘅喎，磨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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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後就喺第7個週期啦，跌咗幾多？我想問大家，高位跌幾多啊？哦，唔係好多，啲67%啫。一隻 NVDA 可以67%啊，係啊，然之後再有下個週期，點估都有下個週期啊，因為有啲股票特別係美股係會有幾個週期嘅，個原因係因為呢啲股票都係做廣告嘅，即係同你講話我哋美股咧其實係 very good 嘅，炒一陣又一陣嘅。Tesla 咧以前咪又出現個貓圖咯 ，Tesla 一隻股票都唔知幾多次貓圖啊，俾大家去睇下啦。呢陣係唔係咧？呢陣上嚟嗰陣啦，上嚟之後5、6、7嘅呢陣幾旺啊！所有人都知 Tesla 一隻股票啦。咁啊，最後咧佢需要回調噶嘛，回咗40%落去，再炒過，炒完再回調再落嚟。呢陣標唔標準啊？呢陣好惡㗎，呢陣再炒過上去，再落翻晒嚟。好經常發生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要睇啲更加標準嘅股票啦，港股嗰啲炒一次嗰啲就更加明顯啦。佢嘅股票6618，呢陣係一隻新股嚟嘅，一開始就已經炒緊個 cycle 567啦，567、77778，最後8到而家都仲喺個低位度，見唔見到啊？3690咧，美團400幾蚊嘅時候，大家吹到唔知點樣。依陣大戶儲貨新上市，開始炒上去5、6、7完之後，即刻懟翻落嚟。依陣磨，由460蚊跌到低位最低62蚊。呢個就係大戶嘅搞作啦。仲有好多股票9988，你覺得唔係咩？都係。開始就一開始炒上去，炒上去就死咗落嚟啦。大家仲有啲咩例子可以睇下 ？GME 嗰啲咧，就因為細價股咧個週期會更加短，一日幾日就搞掂噶啦。APP 最近嘅事啦，最近有啲人唔知講 APP 做咩啊嘛？呢陣係咩啊？呢陣咪就係俾你哋賺錢嗰陣咯。跟住之後點啊？呢陣咪要你哋輸錢嗰陣咯。呢度賺咗，呢度輸翻俾佢。呢啲係好經常會發生嘅事，但係大家亦都唔會理會啊，升咗幾倍咯喎，唔係啊，因為大戶做晒廣告，升10倍都係升20倍，升20倍都係升30倍，呢個就係一個例子。你要去賺錢就係賺你可以賺嘅錢，賺完錢就走啦，唔好再玩佢啦。好多啲股票曾經炒過咩 SOUN， 哇，睇一睇，同我哋教堂係咪一樣啊 ？Netflix 就應該冇 lesson 未知嘅，冇明顯嘅未知嘅。有啲股票回調冇咁多㗎，啲股票回調多啲咧。Apple 回調好少㗎咋，呢啲唔算嘅。點解啊？記住啱啱我哋講嗰個例子，我啱啱講個股票係一個熱炒嘅股票，係會上頭條嘅炒股，係炒嘅，升幾倍咁升嘅，幾10% 咁升嘅炒股。Apple 呢隻係咩嚟㗎？長揸股票嚟嘅，人哋長揸嘅股票，所以係唔同嘅。嗱 Coca-Cola 個圖唔係咁樣嘅，點解啊？因為 Coca-Cola 並不是一隻炒嘅股票 ，OK？ 係一隻正常嘅股票嚟嘅 ，OK？ 理唔理解到你嚇？個圖唔同㗎，冇咁誇張㗎。呢個就係講緊你點樣判斷隻股票係咩週期，而家係派緊錢俾你，定係準備殺人？你呢個係千祈喺你嘅長倉係絕對需要留意嘅，明唔明白啊？大家一隻股票正常得一個週期嘅啫。係美股先特別強，可以有幾個週期，但係你只能夠低位再買，而唔係高位去追。我希望大家唔好再喺呢啲位置輸啲無謂嘅錢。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就唔會有咁多嘅死得好慘嘅股票。Meta 都未算嘅，因為佢升嗰陣咧冇升得咁夠快啊。Tesla 升嗰陣升得夠快，係咁樣升上去噶嘛，咁咪升得快跌得深咯，一隻好正常嘅股票。咁股票係攞嚟炒嘅，唔係俾你長揸嘅，除非你揸長揸嘅股票。咁啊 Tesla 以前做過好多陣唔同嘅波幅㗎，就係大家自己睇得到。咁啊，我嘅課程嚟到呢度，如果大家想去報我哋嘅進階班啦，6600蚊啦，
原價18,800蚊，而家6,600蚊，24小時。咁啊，仲有完咗堂啦，咁啊再留位啦。咁啊，你可以推介朋友上啦，亦都可以寫下啲 feedback 啦。咁啊，再次非常感謝大家終於上洗衣5堂啦，希望大家運用得宜，咁就喺市場上面賺錢。咁啊，希望大家好好利用呢個機會，好好去認真學習，希望可以幫到你人生行條路行得順利啲。咁就嚟到呢度，仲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咁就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啦，5堂15個鐘，咁啊大家花咗好多嘅精力去學習呢樣嘢，好希望大家唔好心急，唔好貪心，慢慢一步一步行上去。咁就你可以 WhatsApp 我問問題啦，可以喺個 group 問啦。咁啊重溫的話，你需要喺 WhatsApp 度去再同我哋嘅溝通啦。咁啊另一回事咁，我哋係冇得就咁話重溫就重溫嘅。咁就真係好有需要嘅時候，你先再去 WhatsApp 我哋去再去了解啦，睇下係點樣去做呢件事啦。咁就非常感謝大家嘅參與啦，希望我咁多年嘅嘢都可以幫助到你去思考成個市場。咁就多謝大家，咁啊多謝17屆學生啦。咁我哋有緣會再會嘅。咁就你想上 Advanced Course 嘅，咁 Advanced Course 嘅時候仲可以聽到我把聲，希望我把聲入到你個腦，希望喺唔同好有難關嘅時候可以提醒到你自己。咁就多謝咁多位嘅支持，咁就有緣再會，咁就係咁多 ，thank you，拜拜。